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理財小教室啊！話咁快又差不多半年咯，對上一條片。咁我對上一條片咧就講咗維他奶公司啦。咁 so far 呢個衰鬼咧，佢表現又唔錯喎。喺呢半年就可能小弟比較好彩啦，喺4到5蚊開始入手啦，咁到而家都有不錯嘅收穫嘅喺呢間公司度。咁維他奶公司，我係我本人係一個麥精嘅忠實擁躉嚟嘅，係啦。咁咧其實我今段片咧就想講下啦，但今日放假啊嘛，大家吹下水咁樣啦。咁我就更新咗自己個blog 喎，咁就即係都知我哋呢個頻道成日都講嗰幾隻㗎啦，好無聊㗎，咩維他奶啊，咩希慎啊、鐵塔啊，咁今日其實都係繼續講呢個希慎嘅。咁希慎咧，我就話說呢排我睇到有個師兄個 post，我覺得好值得我自己學習啦。咁就係呢位師兄月供咗好多年嘅939啊。即係佢由06年嘅3月供到去25年啊，即係根據呢個表啦。咁咧，我係非常之佩服咧佢呢個10年如一日嘅儲資產嘅態度。咁小弟咧就模仿佢，咁就更新咗自己個 blog 啦。咁咧就係關於呢個2189嘅希慎計劃嘅。咁係啦。即使咧呢個公司咧，我講咗2年咧，我都係持續咁買入緊嘅，係啦，即係我冇話因為股價跌啊點啊唔買啦，好驚啊，我冇噶，我有買噶，但係咧 final turn out 咧2年之後咧個投資回報率咧都仲輸緊差不多2% 嘅。咁對於呢個投資我有啲咩睇法咧？其實即係呢段片咩有露足，其實都係啲類似睇法嚟嘅，冇乜特別點改變。即係我哋睇翻年報啊，可以睇到就話商鋪嗰個租金就回升啦。咁好簡單啦，咁就因為嗰啲咩 Hermes 仲有嗰個叫乜嘢其他奢侈鋪嗰啲開翻啊嘛。咁但係我發現咧，即係如果你哋有去過銅鑼灣利園區一期嗰度咧，好似 Chanel 咧，好似真係呢個禮拜先開翻咗。Chanel 喺利園一期租咗4層咯。咁仲有其他商鋪啦，希慎廣場1至3層都話上年年中開始裝修，上年12月中定12月底先重開。咁呢度有冇租收呢？咁所以我就睇今年個業績嗰個商鋪方面呢，都會繼續上升嘅，因為你留意到就啱啱講嗰啲奢侈品鋪啦，就大部分下半年先開啦，仲有3層佢都冇開始收租嘅，咁就係咁啦。咁寫字樓方面啦，你見佢都係滑升喎，點解呢？咁我哋碌落去睇下。碌落去睇下先，佢有冇寫呢？我哋要揾一揾啊，寫字樓嗱，咁其實呢個原因呢，就係因為呢上海嗰度啦，寫到啦，上海度上升啦，其實香港嘅寫字樓收入係跌嘅，不過比較好嘅方向睇就係佢個出租率穩定啦，甚至升翻上去少少啦，但係內地上海利園嗰度咧，因為佢個出租率提升啦，上年好似得24% 出租率，今年就6成1啦，佢個承租率去到7成，即係有一部分裝修緊啦，未開始收租啦，咁但係而家都有6700萬啦，咁呢一部分咧，即係內地上海利園部分咧，佢應該就會繼續上升嘅個租金，因為佢未上年下半年大部分租約下半年先開始收租啊嘛。如果我哋仲記得呢段片咧，係咪講緊呢個？唔記得咗添。中期分析師會議的啟示啊嘛，佢嗰陣時就話，我哋個出租率咧，暫時承租率咧，暫時得3成，咁咧有3到4成嘅租約咧就快丟噶啦。咁嗰陣時係我記得係3到4月講噶嘛，咁你計翻條數嘅，咁你去到中期財報就同你講有7成承租率啦，咁即係啲租約係3到4月，然之後去到6月簽啦，你俾人裝修你都要俾人裝修幾個月啦，係咪先？咁即係大部分租約都係下半年簽啦，我從此一個合理嘅推斷。咁但係我唔知有冇啲咩免租期嗰啲喺入邊啊，點樣計啦？但係即係個情況就係咁樣啦。咁我相信呢一個租金咧喺下半，即係今年 on a yearly basis 咧，佢都係繼續有得升嘅。但係香港嘅寫字樓，咁我就覺得唔會有一個太樂觀嘅期望咯，我都係假設佢嗰個租約啦，可能減5到10% 咁樣，係啦，佢下一份租約更新，呢度睇到今年有24% 租約到期，咁你就當呢份，我自己會當呢個租約有5到10% 嘅減租啦。但係呢個香港寫字樓租金嘅下降有機會由內地呢個寫字樓租金上升去抵消翻嘅。咁但係有一點都有趣嘅，就係話嗰個內地上海利園嘅寫字樓，sorry 個商鋪咧，佢都個收入都會上升嘅。
咁佢有個好有趣嘅位就係咧，即係最近希慎就有兩個比較大嘅動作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佢發咗張7.2%嘅永續債啦。咁第二個動作就係好似話拆售竹林苑喎，好有趣喎！即係竹林苑收到1億幾租，但係而家每一尺諗住話18,000到2萬蚊賣出去喎，特色單位50,000蚊一尺添喎賣到我唔知呢個結果會賣成點啦。但係如果賣到出去咧，佢哋會攞啲錢嚟做咩咧？還債定乜乜？如果咧我哋記得呢一個分析師會議的啟示啦，我哋撳入去睇啦，碌落去咧，佢就話咧，上海梨園咧，如果佢哋有機會咧，佢哋會連埋隔離塊地投出嚟噶嘛，正正就係咁啦，啱啱好咧，上海靜安區咧就話咧56B1，即係上海梨園隔離塊地咧，就準備今年 Q2 發售，咁我唔知咧。希慎咧會唔會加入呢個投地啦？咁如果有嘅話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因為而家即係呢個情況我睇落去就係上海梨園就比較似一個服務寫字樓租客嘅地方啦。唔知佢哋會唔會投埋塊地一齊發展啦？咁賣樓會唔會就係為咗籌集資金咧？發永續債會唔會為咗籌集資金咧？咁呢個我哋有待研究嘅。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咁呢個年報有咩特別睇啊？即係業務方面就大概咁啦，即係啱啱商鋪同埋寫字樓同埋住宅啦。咁而家佢仲有啲咩項目咧？土瓜灣好似就話今年又話就話下年唔知幾時賣樓花啦開始。咁希望有一筆收入翻嚟啦。然之後仲有呢個利園百期，下年 Q2 起好啊嘛，Q2 Q3。咁佢仲有大概20幾億啦，佢如果根據 CFO 個講法，20幾億嘅錢要使啦，咁佢仲使唔使借錢俾 Capex 咧？使唔使俾建築成本咧？另外仲有呢個利園翻新啦，咁就利園翻新即係可能利園1、2、3期嘅地下停車場打通，佢要起行人天橋，然之後佢仲要咧鋪嗰啲街磚，即係利園區啲街磚，好似上次行過銅鑼灣都見佢鋪緊，咁就呢一度使完錢啦。咁呢啲項目都完咗，呢間公司咧就應該進入一個叫做我哋叫去槓桿期啦，係啦，去槓桿期，咁就睇下佢開幾時將個槓桿共放翻落去啦。咁就 overall 我自己都覺得咧，其實冇乜嘢，即係都係對我嚟講，我都係比較中意呢間公司。咁所以咧，我就繼續就翻返去呢一度啦，100手嘅希慎計劃啦。咁我希望啦，呢個最終嘅結果就唔會令我太失望啦。暫時個短期中期目標啦，唔好話短期啦，中期目標咧就買到100手嘅。咁而家呢一排個市況就比較波動啦，咁我希望可以買到5萬股啦，呢一轉就睇情況啦，睇情況啦。咁就但係到而家個投資回報率咧，2年左右咧都係負1.75%嘅，即係我哋呢個頻道不嬲都係好 real 噶嘛，贏咪贏，輸咪輸咯。我哋咩都照講嘅，咁就係咁啦。咁多謝大家睇今條片先啦。其實咁啱好今日放假，同大家吹下水，冇乜嘢啊，好似7個月冇見咁樣。好啦，再見，歡迎大家收睇理財小教室，拜拜。